呢個白汁蘑菇好鮮甜噶，啖啖爆汁，好食嘅肉。妹妹話佢都想學搣蘑菇，就等佢幫我都搣晒個丁佢啦。將搣好嘅菇，好由佢慢慢煎一下。好，俾少少胡椒。菇本來有自己嘅鮮味噶啦，咁就落少少鹽同胡椒呢就好好味。呢個時候落埋啲蒜蓉，落埋牛油，一落咗就超級香噶啦。可以幫佢反反面，啲蘑菇嘅汁呢就會同啲牛油同蒜蓉混埋一齊。俾少少牛奶，呢啲芫茜。再煮一煮翻滾佢，吸晒牛油奶香味，正啦！點個讚再走啦！一住就送一碗飯，真開胃啊！收藏定先，等凍就整佢吓。咖喱肥牛煲，將啲薯仔切粒先，油俾多少少，我哋落嗰啲薯仔落去，辣香佢先。咁啲薯仔呢炆起身特別好食嘅，整到佢個面呢金金黃黃咁樣就 OK 噶啦。我女至中意食紅蘿蔔噶啦，滾刀切啲紅蘿蔔，掉埋落去。一齊兜一兜佢，真香。然後轉煲落個瓦煲度，將啲肥牛鋪喺佢面度，搭住唔搭住都唔係好緊要嘅。焗完之後仲會撩翻鬆佢嘅。落2斤咖喱醬，加啲椰漿，冇可以用椰汁代替，俾少少水添。撩勻啲，倒落去。吸過嘅同時，我哋切啲洋葱，煮滾咗個咖喱之後呢，掉埋落去，加啲芹菜添。唔可以落得早噶，落完之後呢，就撩散佢啦。呢個時候下面啲薯仔呢，會煮一啲澱粉出嚟，但係佢唔會爛嘅。啲肥牛呢，啱啱好吸晒佢啲汁。如果開始冇煎過去呢，佢好容易成嚿溶爛晒嘅。呢啲沙沙地嘅汁一流啊！點個讚再走啦！黑椒牛柳咁樣炒呢，又嫩滑啦，啲汁又令掛住晒啲肉，同酒樓一模一樣啊！我今日用4片牛板腱。你哋去市場買都可以叫佢切呢個位俾你嘅，因為呢個位咧，你睇起身佢好瘦一啲都唔肥，但係佢每條咧都有筋有肉，同埋佢個纖維好鬆散嘅。配菜準備少少芹菜同洋葱，醃牛肉都係關鍵嚟嘅。第一步我哋俾少少油啦、糖啦，一細啲啲醋，2滴嘅啫，食唔出嘅。撩一撩佢，幫佢成個纖維鬆散咗先。咁樣揦完第一步咧，我哋再俾味道佢。因為仲會落醬調味嘅，所以我哋生抽、蠔油，都係呢支蠔油好用。鹽都唔好俾得多，炸佢、揦佢，好有彈性啊！醃佢15分鐘。鑊裏面嘅油呢，俾多少少先，盡量鋪平啲，等佢水分散翻出嚟。要兜到佢有啲金黃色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啲油好多噶嘛，俾翻啲油出嚟。因為你開始煎牛肉嘅時候呢，唔夠油，佢係紅鉗鉗嘅。俾少蒜頭。掉埋洋葱、芹菜落去，兜佢幾嘢先，等佢啲香味出一出嚟。調味我再俾啲蠔油添，然後擠佢3圈黑椒汁。如果屋企冇黑椒汁呢，你就擰啲胡椒碎、鹽、糖、蠔油、生抽。有條件嘅呢，我哋賣呢個汁嘅時候俾多粒牛油仔，你就會發現出面嘅黑椒牛柳點解硬係比屋企嘅香啲呢？其實就係撐緊呢粒牛油嘅啫。兜到粒牛油都溶咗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中意食個汁結少少嘅呢，可以埋多個芡。我啊覺得咁已經好正啦。上碟，開飯啦，拜拜。點個讚再走啦。都叫我整呢個鹹魚豆腐煲出視頻啊！嚟啦，啲5花肉切開佢一嚿嚿先，整緊鹹魚醬落去撈佢，大概醃佢15分鐘。呢一嚿嫩豆腐嚟嘅，所以好多水嘅，印一印水先，然後就切開佢一嚿嚿放落鑊煎，煎到佢變黃皮呢，先反佢，4邊都辣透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埋啲花肉落去旁邊嗰度煎一煎出啲豬油香啦。逼出啲豬油之後呢，就賴2圈豉油，簡單調個汁就少少糖、少少鹽、少少蠔油、少少胡椒粉，加啲水溝一溝，等佢入咗第一次味先，收一收乾水。就轉落個瓦煲度，加啲芫茜，整大斤鹹魚醬落去，加少少水，開火吸蓋焗一焗佢，滾起就食得啦。豆腐裏面軟軟滑滑，香噴噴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個無水蝦仁豆腐，第一次你就識噶啦，超級好食。首先啲蝦去咗個頭先，搣一搣殼。剝咗佢光珠之後呢，就喺佢個背脊度界一刀。新鮮蝦通常都好乾淨，冇乜蝦線嘅。番茄我哋盡量切細嚿些少，咁樣樣就好出汁啊。鑊裏面俾啲油，
將啲蝦頭掉咗落去，將啲蝦煎香佢，盡量呃一呃佢，煎出啲蝦頭油。煎得夠透呢，剩低嗰啲油就好香噶啦。落啲蒜蓉，哎呀，有隻漏網之魚，俾少糖、蠔油、生抽，就咁簡單，搖一搖勻佢得啦。呢個就係個芡汁啦。咁我煲裏面先調咗番。呢啲嫩豆腐呢，盒裝呢，開咗4個窿佢呢，一揭就揭得起噶啦。切細嚿，直接加埋落個煲度，輕輕喺啲番茄嗰啲位度俾少少鹽佢，一滴水一滴油都唔使落嘅，吸蓋，煮到佢啲番茄慢慢出汁啦，就可以將啲蝦仁鋪埋上去，整整齊齊一家人，淋埋個靈魂醬汁上去，有咗個蝦頭油啊，真係香到啊！呢個汁又吸佢，呢一個過程就好快嘅啫，睇見裏面啲蝦轉色呢，就 OK 噶啦，加啲多隻芹菜粒。更加啲香噴噴啦！我話俾你知，呢個就係一個餸飯神器。點個讚再走啦！牛扒食到厭嘅朋友都可以咁樣中式煮佢，蒜香牛肉粒正啊！今日食豪啲，我哋食牛小排嚟切牛肉粒。大家如果想節儉啲呢，用牛板腱都可以㗎吓。咁我哋首先就將呢個牛肉切成一粒粒先，一粒一粒色仔咁樣吓。哇，正！又俾多少少，我哋就爆香啲蒜子。落多啲啊！有啲人好中意食呢一啲蒜頭啊，話呢啲蒜子煮完之後呢，個口感好似食蜂蜜咁樣啊！爆到咁上下，我哋就落啲牛肉粒落去，鋪平佢嚟煎，俾少少胡椒。嗱，到咁樣，另外一邊有焦殼感啦，先同佢反一反面啊吓！而家落啲豉油、蠔油，俾少少糖，然後可以兜勻佢啦。等啲蒜子同牛肉都索晒個汁呢，咁就 OK 啦。放少少芫茜落去，中唔中，西唔西咁樣。絕啦！點個讚再走啦！呢個咁野味嘅蔥燒牛肉呢，就搞掂啦。今日啱啱掹咗牙，講嘢有啲唔清啊吓，大家體諒體諒。少少油、雞蛋白，俾少少生抽，俾少少芝麻，撈一撈佢先。將佢醃成一個滑牛，醃15分鐘。嗱，撈下撈下呢，佢啲蛋白就會吸晒入去噶啦，唔會起漿噶啦。呢個時候啲牛肉就會滑捋捋啦。今次呢，油就要俾多少少，我哋俾啲蒜，俾大量嘅蔥嚟鋪咗個底，好嘅呢一個牛肉鋪平，盡量鋪平啲，然後吸蓋焗佢。而家呢，就係8成熟啦，幫佢翻個面，好有蔥嘅嗰個焦香啊！少少嘅蠔油，少少糖，拉尾俾少少生抽，炒一炒勻。呢個比烤肉仲好食嘅蔥燒牛肉就搞掂啦！點個讚再走啦！邊個可以忍受到又香又入味嘅焦燒雞腿？我整餸咧一直都係簡單為主啊！大家嫌我太簡單，我而家有雞髀扒唔買，我起骨切，慢慢將佢起骨，有條筋嘅，切咗條筋，然後你又要圈咯喎！大家都似我咁啊！我哋自己買雞髀，慢慢圈咁，咪先你屋企人嫌你煮餸太簡單啦！嗱，拉佢剝咗件衫啦，嚟到最尾呢一個取呢度啦。剁咗佢，然後我哋都用刀背剁，等佢啲肉鬆啲，俾啲鹽，少少胡椒粉，俾啲油，就咁少嘢醃咗個底味先，切啲京葱絲，切幼啲，俾啲油就夠啦，唔使多。有雞皮嗰邊向下，好，幫佢反佢，哦，好靚。咁樣，哎呀，煎到咁樣金黃色先反轉佢，唔好喐嚟喐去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將啲京葱落埋落去，仲有普通嘅葱花，俾啲糖，少少蠔油，啲生抽。照燒汁呢，就一定係要甜先好食嘅。然後開一個細火，由佢慢慢吸下啲汁，就唔好吸蓋，吸咗蓋呢，佢個皮呢就唔香噶啦。OK，汁都收晒啦，食得到葱啊！哎喲，啲葱撈埋呢個蛋黃，一撈啲飯正啊！怕食生雞蛋啊，可以整隻荷包蛋添。點個讚再走啦！學完智慧牙食嗰幾個白粥食到口都寡，今日整個燒鵝粥食下。切些少薑絲先，薑絲放落去，輕輕爆一爆，食剩嘅燒鵝燒鴨就咁掉落去爆一爆佢。
落埋水，落埋啲燒鵝汁，將食剩嘅冷飯放落去，撩一撩散佢就可以吸蓋啦。盡量切佢細粒啲啊，切啲芹菜米。煮到個粥綿啦，俾少少雞汁同鹽，唔好落太多，本身燒鵝汁已經有味啦。落埋啲芹菜粒、小葱花，咁就搞掂啦。襯住啲燒鵝皮啊，超正，又香又香嘅。點個讚再走啦！你以為佢係一個普通嘅雙皮奶，但係佢內有乾坤，牛奶嘅香加芝麻嘅滑。你冇破壁機呢，就準備嗰啲即食芝麻糊；有破壁機呢，準備啲米啦、芝麻啦、白糖。芝麻要炒過佢下，或者直接買熟芝麻。咁加水搞掂噶啦，自己煲熱噶啦嘛。揀個米糊，這邊廂呢，就準備一隻雞蛋白，加啲啲仔糖，發勻佢之後呢，就1比1加啲牛奶，又發勻佢。我衰係應該過下篩啊，我冇過篩。咁芝麻糊打好之後呢，墊底要做結啲啊嚇，然後再將打好嘅蛋白奶呢倒上面。我就衰喺呢度啊，呢度過一過篩呢就好靚噶啦。吸住個蓋蒸佢20分鐘，拜拜。蒸好唔好急，焗佢10分鐘，再攞出嚟就啱啱好噶啦。一嘢筆落去，好似細個睇嗰啲芝麻湯圓嘅廣告咁樣，個芝麻糊破土而出，又香又濃，一啖落去兩重口感，而且係非常之夾嘅。好啦，睇完啦，去叫媽咪整啦。點個讚再走啦！